幾茂盛。今日有時間啦，拍下自己嘅蘭花，死剩幾多？記錄一下啦，又可以。喺棵水培啊，原先好耐之前唔玩，種返呢個植料水苔，你睇下，原先嗰個刮咗啦，係喺個側邊標咗個新芽出嚟，都幾大啊嚇！啲風蘭用炭種啊，幾理想喎。呢用炭種嘅就係純炭啊，純木炭。呢棵嘢種咗4-5年都有啊，喐都唔喐，唔死啊！呢棵嘢有幾次花芽嘅，係冇一次生得到嘅。幾個花芽冇一次生到嘅，唔好理佢啦。第3層，呢個又有花芽啦，不過睇下。